細蘇、朱芬、Marco 好出奇。哎呀，等我變身先！我覺得呢個人相當有嫌疑，即刻轉身食個3分波。雞蛋6隻，糖呢係2茶匙，仲有啲橙皮添。兇手有好多種，但係個個都唔同樣。等我哋俾多啲指示你哋，攞定紙筆，將佢哋個樣畫出嚟啦。好出奇之呢個人相當有嫌疑。今日嚟到我哋呢一個報案室嗰度報下案嘅呢位朋友呢，佢都失蹤一段時間啦。係頭先同佢傾開嘅時候，先發現，喂，原來呢，佢出道之後呢，上嚟做過一次訪問到，跟住呢就哎呀冇喺度見過我哋啦。而我哋都係第一次同佢做訪問嘅啫。嗰次好似仲係馬路的士添，因為佢唔見咗嘢，所以打電話嚟喂。喂，但係佢嚟咗上次報案到之後咧，呢單案我覺得我哋未必查到，係因為我都可能要打過去揾阿 Fox Mulder 嗰邊先至可以查。點解去到咁大件事？因為佢幾年前嚟，然之後同而家個樣一樣嘅，係啦，都係未成年嗰啲樣嚟嘅，揾啲少年警訊幫手先。你好開心咁喎，好似係啊，都係一啲即係中學生，仲要係初中生嗰啲樣嚟嘅。哇！係啦，唔知點解啊？好開心啊！到底佢覺得係開心定係覺得黑哥你做咩挖苦我咁樣咧？咁我就講真嘢，大家知㗎啦。喂，但係你話佢即係個樣冇變過，但係咧佢個名大個咗喎，係咯，即係脹大咗、長咗好多。因為本身好短嘅佢個名，得2個字母，但係而家咧我哋唔可以叫佢2個字母嘅，好長嘅。佢而家咧係叫做黃浩儀 JW。要現真身啦，係啦，Hello，我哋都係第一次同 JW 做訪問啫，咁樣，咁所以咧佢嘅唱片公司宣傳人員咧，近排咧嚟到嘅時候，同親我哋講咧，都係話佢係叫做黃浩儀 JW 咁樣嘅，係咪而家轉咗呢個公司就要我要講翻全名啦，真名啦，加長個名？因為我發現最大嘅問題係啦，當你 Google JW 嘅時候咧，第一樣嘢係 JW Marriott 然之後就有另一個叫 JW Anderson 嘅一個品牌啦，有好多其他嘢都永世都未到我咯。啲棒球手嗰啲名啊，我見到係啦，嚟自哥斯達黎加嘅 JW Rodriguez。所以我就發現喂唔得，原來咁樣係唔可以嘅，所以一定要 JW 黃浩儀。呢個中文名係一路你都係呢個中文名㗎嘛，冇話特登講真名嚟嘅，真名嚟嘅。咁啊同埋嗰個號就係好難寫嗰個號啊。邊個啊？好複雜嗰個咧，3點水。我呢個景隔離係隔離咩字啊？3點水個景隔離。樹葉個葉啊！哇！咦，好難寫喎，真係要喺嗰啲以前嗰啲格仔紙度咧，要留翻4格先寫得到啊！你自己識唔識寫㗎？寫，你識唔識寫中文㗎？其實寫，我會考有考中文㗎。哇！我會考寫作係有攞5㗎。哦，咩攞5啊？攞5粒星啊！5星係我哋個年代㗎啦。哦，sorry，唔係 A B C。你嗰班中三淘汰試嗰班，坐埋最後嗰排先啊！科舉嗰陣時候。咁所以我哋要重新記住啦，就係呢個長長地嘅名咁樣，就係 JW 黃浩儀啦，係啦。咁而家你就轉咗新嘅唱片公司啦，咁啊，咁跟住咧就一嚟就勁鬧啲人喎。點解鬧啲人啊？我一聽到你唱片公司嗰啲宣傳人員講鬧啲男人咯，一嚟就勁鬧啲人咁樣，即刻收聲我哋。係啦，因為佢初頭都話佢嗰首歌咧係鬧啲男人啊嘛咁樣，咁跟住我心諗但係佢咧，因為我嘅感覺你都係好即係細個咁樣啊嘛，咁其實你有冇好多經驗去鬧啲男人㗎？咁其實我又唔係鬧嘅呢首歌，不過我有好多朋友話俾我聽話，聽完呢首歌之後覺得好多人會散咯，聽完呢首歌之後。哇！死神嚟喎！咁但係其實真係唔係鬧嘅，只不過我覺得係唱出啲女仔嘅心聲咯，即係唱出佢哋有幾咁 frustrated 咯，因為可能某啲 relationship 可能個男仔唔肯發奮啊，唔肯努力啊，咁啲女仔就唉死啦！咁我應唔應該要繼續留低等你改變呢？定係我應該走咧老咯喎？咁點算啊？咁可能你呢個階段有呢一隻感覺啦，阿朱姐聽唔出嗰個感覺咩嚟㗎？喂，大佬上晒岸，係啦，聽唔出嗰個感覺係啊，仔都生埋，上岸個身都乾晒添啊！喂，乾晒甩皮啊，定係龜裂啊已經？幾耐冇掂過水啊，大佬？
sorry，又講真嘢。但係即係譬如你哋年紀嘅嗰種，可能就真係會覺得係咯，啲男人係咁樣㗎咁樣。不過咧你唱嗰陣時，我真係諗咁你有冇諗咧？啲男人嗰方面會點諗咧？係咯，佢哋成日都話冇所謂，但係其實又好有所謂啊！唔係㗎，我見到有好多 comment 咧係講話死啦！呢首歌一開始聽 K 歌啫，咁樣唔明，點知聽下咦中毒咁樣啦。即係我諗有啲男仔聽完呢首歌，佢哋都會明白嘅。即係所以我唱呢首歌嘅自己係梗係明啦，直知啊嘛，唱 K 盡量避開啊，係咁插播，係咁啊，盡量唔好俾呢首升到上頂，冇出嚟。但你自己覺得咧，係咪都係覺得咁樣先？定係你其實有啲咁樣嘅經歷，所以咧就俾咗填詞人陳詠謙咁樣。其實我出呢首歌之前，我就同陳詠謙 brainwash 咗佢噶啦。係，即係呢一首歌嘅 concept 其實係啲男人好賤㗎。唔係，我幾中意，通常咧開個會咧傾下偈飲杯嘢啦，佢 brainwash，佢淨係洗晒佢腦裏邊啫，format咗佢咁樣。因為我身邊好多女仔，加上自己都會有呢啲咁樣嘅經歷。其實我覺得好多2字頭啊、3字頭嘅女仔一定有經歷過或者經歷緊㗎咯。咁所以我就將呢一樣嘢還晒俾陳詠謙聽，咁等佢明白女人嘅苦咁樣。但係佢係一個男人係咯，佢又真係衰，佢又唔通係真係聽你講晒啊！但係我真係覺得佢寫得好好，因為佢真係每一句都係好中㗎咯。你有冇諗過如果有一個咁樣嘅 idea，其實應該係由女仔嘅填詞人去填，會知道多啲，定還是係由男嘅填詞人去填就會好啲？反而揾陳詠謙寫真係幾有趣，因為佢真係女人嚟嘅。即係我覺得如果揾一個男仔嚟寫我哋女仔嘅心聲，件事更矛盾啊！係，咁所以矛盾一生係啱嘅。所以咪矛盾，如果係咁，矛盾。原來黃怡識講咁多中文，矛盾咗識佢個樣唔似噶嘛。喂，大佬佢首歌叫矛盾，佢都仲唔識叫矛盾啊？佢講嗰個諗法啊，即係you know just like。我要話俾你聽咯，我要話俾你聽咯，因為咧矛盾呢個字咧，我成日都覺得佢睇落去係唔覺得叫做矛盾啊。咁應該係咩？你睇落去。所以咧，我錄音嗰陣時，因為陳詠謙咧死都唔俾份詞我，去到嗰日先俾我。係。因為我已經同佢講，我想 prep 定啊。係。佢唔係死都唔俾，佢未有啊。冇得 prep 嗱，唔好俾你整，我到時我俾個驚喜你咁樣，講到咁樣，但係實情係未寫好。咁我去到咧，我就錄嗰陣時咧，我次次去到 chorus， 因為第一個就係矛盾之因，我次次去到嗰度就停咗，因為我成日望住嗰字死啦。係咪讀矛盾咧？你以為佢係咩啊？係咯。總之我就覺得佢唔係叫做咩都係，就唔係矛盾啫。所以我錄嗰陣時，次次喺嗰度都要再嚟過。同埋又有聽講過咧，即係呢首歌咧，本來唔係叫做矛盾一生噶嘛，就想冇一生噶嘛，唔使成世咁慘，淨係矛盾啫咁樣嘅。咁跟住你自己覺得咧，其實佢嘅悲劇使咪一生咁嚴重先？我覺得係一生係 epic 啲㗎，即係因為啲人成日話你一生人入面，你會遇到一個你最愛，但係你結唔到婚嗰個。咁我就係咯，咁快！我打個冷震啊！朱姐嚟，朱姐先嗰個，朱姐係嗰個升翻上嚟，嗰個飲多落水啊！嗰個升翻上嚟啊！喺佢裏邊，我冇啊！但即係有人會係有啲咁樣嘅説法咁，咁所以我就覺得如果俾嗰啲人聽到呢一首歌嘅話，可能就好 hit 到佢哋咯。咁所以我就覺得應該加埋一生會 epic。唔係 hit 到就係 hurt 到佢哋添啊！目的都係咁啫。係成世㗎啦，你哋。係啊，扔你落海又唔俾個水泡你嗰啲咁樣。但係會唔會太灰啊？會唔會諗咁啊？不如收翻少少。如果下一首嘅時候咧，唔好咁去到咁盡。我爹哋同我講，我爹哋話：你爹哋都有呢個感覺。阿女，你真係唱得好啊！你提醒咗我，跟住喺個櫃桶度唔知抄啲咩相出嚟望。有一個 uncle，我爹哋同我講，佢話阿女，我諗你下一首歌應該要講 strong 啲喎，係咪咁樣會好啲咧？咁可能佢唔想我喺首歌入面嗰個女仔，定係你都想我而家想一路有呢一個形象，即係都係會我就係唱即係女人心聲啊，我就係即係女仔就係咁樣噶啦，咁樣咁啊男仔你哋衰啦咁樣，係會唔會想咁咧？
其實咧，以前我喺 Music 嘅時候，我從來未試過係可以同個填詞人去溝通，去講可唔可以去用呢一個 concept，等我自己可以。即係真啊嘛，嗰份感情唱出嚟嘅時候係真㗎，即係你聽出嚟嗰陣時好痛啊，係因為真係有痛啊嘛。所以我會希望心裏邊都有個咁人喎，係咯，咁有冇咁多真嘢講先？唔係，所以我會希望如果係 in the future 我有歌嘅話，可能會 base on 一啲我經歷過嘅嘢，然之後去寫出嚟。例如呢碗雲吞麵唔夠飽，太細，我寫嘅歌講雲吞麵太細碗啦。可能咧有機會咯，咁但係即係我想講一啲係自己有經歷過，等嗰份感情唱出嚟嘅時候係真，咁樣先可以打動到聽眾。啱。咁如果係咁嘅話，咁你咪會一路話俾大家聽，到底你係唔係一個即係原來好慘情嗰啲即係女生，定還是係原來都唔係嘅咁樣，即係會一路咁樣落去㗎咯喎。可能要睇下我in the future 會經歷啲咩啦，睇下遇到啲咩啦，睇下遇到啲咩，你哋就聽住我首歌就會知道我個人生發展成點㗎。我哋收埋喎。係啦，頭先我見到個樣，聽眾睇唔到個樣啫，胸有成竹嗰啲嚟㗎嘛。話你知住，廣告翻嚟先嗰啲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咧JW 黃浩儀上到嚟咧，咁啊都要報單案俾我哋聽嘅。咁啊，可唔可以先講個案發經過嚟聽下先？Okay. 其實呢個故事好短嘅啫，咁但係我就話俾你聽，咁我就喺呂仲德個 studio 嗰陣時錄緊音嘅，咁係咪好耐㗎啦？定係即係都一排㗎啦？係唔係嗰時嗰個唔係就係 Mark 哥啊嘛？要估兜兩邊頭啊！唔知佢講落嚟之後，原來就係 Mark 哥啦。佢識中文㗎。咁佢就Mark 就唔喺度㗎啦，咁我就喺個廳度等緊，咁之後有電話打嚟，咁電話打嚟嗰陣時佢又唔喺度，咁所以佢就直接去咗留言啦。咁留言佢就 on speaker 咁樣，係外國家庭嗰啲電影裏邊嗰啲嚟㗎喎。咁我咧就咁啱坐咗喺度，咁我成段 conversation 咧我就聽到㗎喎。跟住等先，爆唔爆得㗎？我唔記得咗啦，好醒啊真係！我到呢就即刻剪，我斷咗片喺嗰度，啱啱冇帶，想錄低佢，冇帶。死人先至最守到秘密嘅。咁我聽到佢把聲嘅時候，我係冧晒㗎咯，因為佢把聲係好 sexy， 係好磁性，係同埋好 man。我暫時係女人嚟嘅，我諗到係 Jeremy 啫，暫時仲係啦，就係咁樣咯。咁之後成段 conversation 我都聽到嘅，咁我就係完全係 picture 緊其實佢係同緊我講嘅。其實佢講啲咩？佢係講阿媽嗰啲錄音嗰啲期咧，咁。唔係㗎，即係我諗有少少同阿媽講啲感情嘅。我真係唔好記得啦，你唔好問我內容啦。但係即係佢係。我係勁有衝動想過去 pick up 嗰度，其實 hello， 我聽緊你講嘢㗎。咁我想問，本身有冇同呢個人合作過，或者喺其他場合嗰度相遇過嘅咧？有嘅，但係你當時都唔咁覺得佢個聲係哇咁 sexy 咁 man 嘅，即係咪見埋樣嗰陣時冇咁覺？你齋聽係會特別覺。我係聽過錄音。之前冇試過同佢合作嘅，之後就有啦。所以大家有撈。咁你有冇同佢講？你知唔知啊？有一次咧，你打電話俾阿媽，都係冇講呢啲咁樣嘅嘢。我偷聽晒你啊！而家冇啦，爆晒出嚟啦！而家好咁啊，暫時就知道即係呢個 tips 係一位男士啦。咁好，我哋畫啦咁樣。疑犯特徵搜集時間。講個面型嚟聽下先，呢個係叫咩啊？腮骨都幾出嘅，腮骨幾出，即係起角，起角。咁但係起角得嚟，佢係脹脹地定係瘦面㗎？瘦面嘅，瘦嘅唔係有骨，唔係嘟嘟。咁啊，典型性感嘅男生樣嚟喎，嘅面型係咩？好性感嘅咩？係㗎，即係如果嗱，佢係瘦嘅，你唔係 Leo 嗰啲啊 ，Leo 啲肥啊嘛，大佬。方角，喂，醬爆都有呢個。佢要瘦嘅呢一度咧，即係嗰個面珠墩位咧，再係㗎嘛呢度。係咁我想問佢個面型係長方形定係四方形咧？如果係咁，即係如果有埋腮骨，應該就方方地啦。長長地咯，即係都有尖下巴㗎。都有尖下巴。好。髮型方面咧？短，點短下先？我唔知點解。譬如短到，譬如係會豎起嗰一種啦，一時時。
都有少少豎起，少少豎起。佢豎起得嚟會唔會分界嘅咧？冇界，齋豎起啊！佢前面都有少少音咁樣咯，有少少音。佢類似邊個人嘅髮型啊？有冇而家有啲人係即係譬如好大執音就係嗰啲韓式髮型咁樣？唔韓嘅。譬如咁佢會唔會係啦 Marco 嗰種啊？定係阿蘇嗰種近啲？唔係兩個都唔係，再短過 Marco 係咪？短唔短過佢？差唔多咁樣咯。但係就豎起嘅。其實我係長頭髮嘅。即係佢有少少音，但係中間又有啲豎起咁樣。哇，咁得意！即係但係又唔識畫喎，大佬。通常男仔啦，佢想豎起就唔會留到梳到嘅，梳到咧就唔會有啲豎起嘅喎。即係有少少豎起啊，跟住呢度有少少音咯。有少少音，又會豎起。好啊，我好中意，我好中意今次，肯定大家都全部都唔知話點解。我想問佢，你話佢有少少音，咁嗰個界係冇界㗎。冇界啊，即係都唔會譬如82咁樣。如果有音，佢係左邊去右邊多咯。左邊右邊多。哇，真係好難畫。係好難啊！未遇過有咁樣嘅髮型。阿 Sir，我想報案。係咪人嚟㗎？我想報案。我頭先有冇鏟青嗰啲㗎？佢側邊呢啲冇，都唔係好青，即係唔係嗰啲見晒。嗱，佢而家已經係對住張相嚟講㗎啦，因為頭先已經提醒咗，喂，好難㗎。我攞5分啊，中文。唔係美術啊嘛。唔係，咁你要形容㗎嘛，大佬。死啦！我都唔知點畫啊！我畫少少音，但係又要豎起啊，係嘛？係啊，有少少音但係。呢個即係嗰個因為愛嗰個。啱啊，差唔多係咁啊。喂，你睇下我先啦。差唔多係咁啊。我真係照有一執音，但係上高嗰啲係豎起嘅。你只不過係上面嗰啲未搞掂，或者係未啱啱瞓醒啊。咁我都係聽佢形容咁講啫。好，跟住到頭眉，粗粗地嘅，粗地，直即係橫嘅，好平嘅定係會戚嘅？橫嘅，有少少 triangle， 不過好少嘅。好少少 triangle， 跟住眼睛又點咧？細細地嘅，細細地嘅。我諗好似係單眼皮。細得嚟咧係譬如圓碌碌一粒啊，唔圓，尖嘅，戚唔戚㗎？定耷㗎？耷啊，即係兩邊耷落去啊！細得嚟又唔係好耷咯，即係橫㗎。橫嘅，仲要單眼皮，咁我唯有畫呢種眼俾佢㗎咯喎，一條線再加一點。好，得啦，到鼻啦，高鼻，高得嚟。鼻頭咧，大定係細咧？細啊，高而細嘅鼻，即係未試過形容人形容到咁。係啊，真係未試過。鼻頭有冇肉？有肉，咁都唔會細得去邊㗎咯喎。有肉。鼻翼咧？鼻翼大唔大？都有啲大。哇，咁頭先你又話細嘅？係咧。我以為你睇嗰啲頭細定得個鼻翼大。鼻翼大，跟住嘴又點咧？適當嘅口，大定係細咧？咁厚得嚟，好似 Marco 咁有型，但係可以再闊啲嘅，再闊啲添啊！適中。咦，個好似諗到係邊個？我想問咧，佢個嘴咧，如果位於佢嘅，即係譬如個人中同埋個下巴咧，近鼻定係近下巴多啲？最啱中間咁樣。係啦。OK，佢多數即係笑啊，定係會露齒㗎佢笑。係啊，成日都係坐喺呢啲位畫咗咯。耳仔冇乜嘢特別㗎啦，冇乜特別。好啦，好啦 OK，得幾似喎，我覺得。我呢個？嗱，你睇下我哋3個人畫出嚟嘅，我覺得幾似喎，我覺得佢應該望下咯，應該要睇下咯。真係？我蘇個似啊？似啊！佢係咪最佢嗰個最似？似啊！哇！啲你唱片公司嘅朋友都話，其實3個都好一樣咁樣，竟然我真係覺得似喎。咁啊！我好想佢睇下，我好想佢睇下你哋畫成點。你未來有冇機會同佢合作咧？真係，如果你覺得哇咁正嗰把聲啊，如果有機會同佢合作就好啦。唉，唔知啊，有幸嘅話啦，有幸嘅話。但係你之前都同佢合作過啦。一次咯。一次。喂，轉頭翻嚟從長計議。好。細蘇、朱芬、Marco 好出奇。好出奇之呢個人相當有嫌疑。好啦，今
今次 JW 黃浩儀到底佢要我哋估呢個係嫌疑犯係邊個咧？把聲好 man 好 sexy 嘅，照計啦，即係佢會咁樣打俾阿 Mark，佢係歌手嚟嘅，好 friend 嘅應該。嗱，如果跟個樣 Kelly 陳慧琳如果跟個樣嘅話咧，我有少少頭緒嘅。係佢咪都大隻㗎？而家有練㗎，嗱，佢有練㗎呢排。但係好乾身嘅。係啊，你知啊。因為我慢慢開始畫緊佢個身出嚟咧。哇！我本來有諗過，即係佢初頭咧話把聲好正啊，跟住咧佢又講話個腮骨個腮骨好出咧，我就本來我就咁諗咧係未畫之前啊，就諗學友嘅。係。咁但係咧我畫完之後，我又覺得我自己嘅畫工未到家。又好似唔係好似我畫出嚟就。如果係畫佢嘅話，即係我心目中諗嗰個啦吓。之前我哋畫過佢嘅。佢好似 post 過喺自己 Instagram 添。吓佢？我估係佢喎。哇！講嚟聽下。我知佢講邊個啦。我唔知喎。黑哥有冇頭緒？有冇個名？我再俾你望一望呢個先。真係有啲似哦，佢真係有啲似喎，咁樣係喎。唔係，如果係嗰個嘅話，咁啊，我應該上次又係畫大概咁上下。我而家嘗試揾翻。我應該個眼都係畫呢個眼，如果係嗰個嘅話。係啊，隻眼我就諗到一個喎。黑哥有冇名？佢係唱歌噶嘛，同埋佢係男人嚟嘅，阿媽好 friend 嘅。係啊，我其他唔肯定，我肯定一樣嘢就講真嘅，係佢一定有阿媽嘅電話。哇！係佢有 Mark Studio 個電話，電話公司都有啦咁樣。好啦，佢姓許嘅，許志安，係啊，之前我哋畫過佢噶啦，有一次。係啊，係佢 post 咗上自己出嚟個 Instagram 嗰度啊。我揾唔翻，佢自己都笑一笑咁樣㗎，睇咗之後。佢應該就係睇多次。我又再畫佢。係啊，但係你上一次同佢合作過之後，有冇覺得啊，即係希望可以快啲有機會再同佢合作咯？上次啦，咁我又係喺 Mark 嘅演唱會同佢合唱。然之後啦，我同佢講話因為我着個高踭鞋好高嘅，跟住我着高踭鞋好矮嘅咩？唔係真係好高，即係 Lady Gaga 嗰隻冇踭嗰隻咧。哇！咁我行斜路落去噶嘛，咁 supposingly 咧，佢就應該行出啲，即係然後接一接我，等我。佢咪由得你啊？點知咧佢有次佢冇接到我啦，佢勁前先接到，跟住我去後頭，我你冇嚟接到我啊！哎呀，好得意啊！佢呢個聲，咁佢點講咧？佢話好，下次。肯定係再 Q 10倍嗰啲啦。佢嗰啲少女心事嗰啲咧，全部出晒嚟。你冇嚟接到我，你接我。唔緊要啦，睇下下次有冇機會。但係你有冇同佢講翻話你聽過佢嗰個？冇。而家佢知啦。係啊，佢而家知啦。下次佢會話你聽咗我個 message。係啊，原來就係許志安。今日多謝晒 JW 上到嚟啦。係啊，咁大家記住佢好長歌名啦。係 JW 黃浩儀。